熱烈掌聲，我哋係 K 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耐冇見，好多新朋友。望一望，你真係好耐冇翻嚟啦，去咗2次濟州島啊，因為所以咧就好似好耐冇見大家。你好，我係阿 Kit， 係香港嘅總經理。今日比較 casual 啲，因為我其實係放緊假嘅，但係我又冇乜嘢做，又翻嚟睇下大家做緊啲乜嘢，咁所以就唔好介意我今日做得比較casual。正常係 OK 嘅，睇下出邊本書咧都係屈嘅。OK， 咁今日就比較自由啲啦嚇。咁頭先聽到好多分享啦，包括Purple 啦，包括方婷啦，都用咗 product 嘅方法同大家去分享啦。咁然後 Sean 啦、Benny 啦，會比較用咗生意嘅角度去分享啦。咁Raymond 呢件事咧，其實如果1年前同你講，我哋會有今天咁樣嘅規模咧，我諗冇人會相信。1年前我唔知大家有冇機會撞到我哋啦，我哋應該係一個好細嘅 scale 嘅啫。咁知唔知大家而家我哋嗰個 scale 去到點樣嘅情況咧？嗰個業績嗰度，即係一個環境唔好嘅情況之下，有一定嘅業績啦。咁你睇可唔可以估下我哋嘅業績其實去到邊一度嘅數字咧？因為估到，大家可以知道大概幾多錢度。哦，Lisa 姐，你好，我先說國語還是說廣東話？識聽講啊。OK， 因為我哋已經係去到一個數字咧，係大家已經係一個代表性嘅。知唔知喺香港裏面上市咧，大概 GEM 啊，即係有啲叫做創業板嘅嗰啲啦，大概1-2年裏面要做幾多錢生意？知唔知道上市公司一啲創業板嘅話，有冇大概 concept 啊？2年要幾多錢生意㗎？唔知2年內，如果你想上市嘅話，譬如你用完 Apple， 你想上市嘅話，你知唔知你要大概要幾多錢生意㗎？3億，3億太多，呢個係主板嚟，我覺得創業板嗰啲係啦，3000萬啫，3000萬港紙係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2年裏面咧做到3000萬港紙咧，其實我有一個 criteria 可以入到去做上市公司。咁未必好勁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同人講，我啱啱由開始到而家係啦，咁但係我哋係未夠資格嘅，因為咧起碼要做2年啊嘛，我哋都未做過2年，我哋做咗1年多啲係啦。咁你知唔知如果我哋做3000萬，你要用2年先上到市，我哋要做幾耐啊？1年。1年。1個月。1個月。30天。30天。哇！咁犀利啊！先數我哋由6月，我哋5月份 grand opening 啦 ，OK， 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，每一個月都即係如果我係咁樣咧，我上咗5次啦，上完又上，喺一個完全唔好嘅嘅市況之下，一間新起嘅公司。完全係由0開始，都係我個 brand 好好啦 ，OK。而係香港一個 sharing office， 3個人開始多咗好多 leaders。呢個事情已經講咗俾我聽 ，Dreamon 已經係一個唔係可以用平常方法去衡量嘅一個機會。數字已經可以講到俾大家聽，有冇機會去揾到一個公司由0開始到而家可以每20日就上一次市？Every 20 days。好誇張。因為個 brand 係真係證明咗。首先我哋要多謝好開始有我哋帶住我哋開始嘅從台灣過嚟啦。咁啱我哋都喺度。謝謝 Lisa， 她是第一個從台灣那邊我們什麼都沒有的時候已經來到支持我們。謝謝 Lisa 姐，她是我們的台灣的資深董事。謝謝他，因為我哋咧有我哋自己嘅成功咗喺台灣、喺美國、喺其他地方成功咗，帶個人翻嚟好緊要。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咧，呢個事情幾需要佢有幾犀利，可能同你未必有好大關係。但係我想講一件事情，同大家好有關聯嘅。OK， 我想問今日有冇人知道匯豐呢間公司㗎？有冇人？
OK， 有冇人買過個股票？嗱，唔係靠大家炒股啊，有冇買過個股票啊？知唔知佢今日係咪破晒頂啊？哦，即係唔係好留意佢係咪 ？OK， 已經係其實咧，匯豐咧已經係破晒頂㗎啦。OK， 你知唔知佢破頂嘅最大原因係乜嘢？喂，可唔可以幫我準備一下 ？OK， 點解匯豐會破頂？今日破頂㗎，破晒歷史頂。你知唔知佢就講一件咩事出嚟？匯豐其實已經好 stable 啦，間公司。點解會有一個新嘅有咩新嘢可以做到咧？同我哋都有關，我講一講。我係 social，OK， 咁呢個係佢新嘅叫做咩啊？行政總裁係嘛？CEO 啦係嘛？咁佢就話咧嚟緊咧，我哋會用全部人都用 AI 啦。如果你唔做呢個工作唔識 AI 嘅話咧，你係做唔落去㗎。OK。咁然後咧就有20萬嘅員工咧，到商會咧係面臨住一個好大嘅挑戰。OK， 其實呢樣嘢講緊乜嘢咧？當一個生意可以再去，佢哋要再去爆發嘅時候，其實好悲哀地，我哋嘅工作機會係不斷減少。我唔知你有冇覺得會一個好 touching 嘅事情？但係睇好多人講，喂，嚟緊其實大家真係冇嘢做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啦。頭先阿方定有講過，我喺幾時被 lay off 咗，其實唔需要覺得唔開心，其實因為嚟緊大家都有咁嘅機會嘅，我都好大機會嘅，係啦。不過可能未咁快啫。OK， 咁所以被 lay off 係好正常，係呢個世界嘅主流。而家世界嘅主流，佢帶嚟咗啲咩俾我哋？帶嚟咗源源不絕嘅人需要 opportunities。而你可唔可以覺得，或者你今日去諗一諗，面對成個 AI 嘅情況之下，係講緊美國係講緊係有1億人係會失業，喺美國呢個城市，大家都估計1億人會失業。OK， 香港嚟緊失業率會狂飆升，全球都會飆升。我哋有冇 solutions？ 有冇一個比 WeWork 更多個 solutions？ 我哋諗下，唔計 WeWork。你哋有冇 solution 喺手？有冇一個 solution 係啊？我馬上可以 pick up 到嘅。嗱，最簡單咧，當然呢個唔係好建議㗎嚇，你都可能攞呢啲位啊。你150蚊咧都可以開始做生意嘅，不過我唔係好建議係咁做啦，係咪 ？OK， 嗱呢個絕對俾已經俾人哋鬧咗我啦 ，OK， 咁我都會預一啲真係需要。真係得150蚊喺手嘅時候，係咪可以開始到個生意咧？係 OK 嘅，係啦。不過絕對唔建議嚇。咁我覺得如果得150蚊咧，最好都係諗一諗先，食咗飯先嚇。OK， 即係如果你150蚊嘅話，咁最好都有翻定嘅資本啦。咁但係都唔會好似阿 Sean 哥哥咁樣每個月求聲去入貨，係咪？7位數字啫，求聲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咧公司係用求聲入貨嘅，唔係求聲係千幾萬入貨嘅，因為我哋都會從韓國買噶嘛，即係每個月咧，我諗我唔止1000萬嘅貨咧係運翻嚟呢度嘅，亦都唔夠賣。咁啱咧有啲貨係又落咗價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嘅 expansion 係好快，大家知道個 opportunity 好大。咁我想問，如果呢一個機會分享俾你身邊有需要嘅人，不管佢而家有冇做緊嘢。做緊自己生意，定還是做咗自己嘅工作，定還是嚟緊係就係失業㗎啦？即係大家他朝君體，我同我去都係要投入翻呢個市場裏面㗎啦。不過可能遲啲先，你哋上咗岸先，我哋撈尾我後最撈尾，你哋全部上晒但董事全個董事嘅時候，我就嚟我做啦 as a planner， 我有150蚊我入場，係咪？咁到時可能就係跟你哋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我想問呢一個嘢係唔係我哋而家需要揾嘅 solutions？ 係咪嚟緊所有時間大家都追求嘅一個 solutions？ 我哋係 provide 緊乜嘢 solutions？ 因為呢個 problem 係一直會存在，係越嚟越誇張，係啦。好似 Elon Musk 咁樣講，即係我叫咩馬斯克係嘛？佢話翻工嚟嘅係咩嘢？真係為興趣嘅啫，你中意翻就翻㗎啦，未必為到錢嘅，因為翻你都可能冇錢。係咪咁講啊？佢好似咁樣講過嘛。OK， 如果你知道呢個世界而家嚟緊發生緊咁嘅事情，我哋呢個機會 upcoming 5年 ，OK，
就係可以正可以處理到成個問題嘅 solutions。今日有新嘅朋友知道咗呢一個消息，真係翻去諗一諗，除咗 Waymon 之外，有冇一個更好嘅？如果你揾唔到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即刻同你身邊嘅 consultant 去傾一傾有咩計劃，好嘛？咁我應該而家係25分，啱啱好咗5分鐘 share，俾大家早啲走。希望咧你今日可以有個好好嘅晚上，多謝晒。